大家好，我係塔羅協會會長 Manny， 由今日開始想拍一系列嘅2分鐘講牌義，會同大家分享每張經典韋特塔羅牌重點牌義。首先同大家講塔羅嘅0號愚人牌，你見到呢一張咧係我設計印有牌義嘅塔羅牌，同經典嘅韋特塔羅咧係相同嘅，只不過係加咗啲牌義上去。2張牌我都會分享㗎。關鍵字係開始、冒險、大膽、天真、魯莽、我行我素、潛力、漂泊、旅行。愚人係成副主牌嘅開始，非常之重要，代表人生旅途嘅起點。就好似個咩都唔識嘅天真少年，就算前路有懸崖嘅危險咧，都敢衝去未知嘅將來喎。佢個性純真，冇機心，孩子氣，熱情又衝動。愛情方面咧，代表新開始啦，天真信任，相處比較單純。事業咧可能係指新計劃，有熱情，但係可能未夠成熟，有啲自我中心喎。逆位愚人就係天真，可能會俾人呃啦，愚昧、魯莽、衝動、闖禍，做人好幼稚，唔顧後果。占星學對應風元素，愚人牌教我哋敢開始係勇氣，唔好淨係盲目衝動啊！大家記得追蹤我香港專業塔羅協會會長 Manny 嘅 IG， 下集見。